用 Google 嗰個啦，呢個綠色呢個 Google 嘅。如果佢下邊冇咧，你睇下你個 Google 呢個唔得嘅呢個。睇下 Google 裝咗喺邊度咯？我睇下個 Google 裝咗喺邊度？你部手機。Google 啊，嗰度。Google 嗰個瀏覽器綠色嘅。嗰度。喺入邊。如果喺出邊揾唔到咧，你就入嚟呢度呢個 Google 打開佢。咁跟住啱先咧已經係添加咗嗰個網站喺呢度，就點呢個3個點咯。喺書籤呢度有個書籤嘅。咁跟住呢個就係嗰個香港六合彩個網站啦。咁你就直接點開佢，咁啊嚟翻呢個啦。咁佢叫佢安裝嗰個唔理佢啦。咁跟住咧就登入咯。撳呢個公仔呢度登入。登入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應該記錄咗你嗰個用戶嘅，冇 A 嗰個啊嘛。係啦，冇 A 嗰個。呢個冇 A。刪除咗。呢個冇 A，呢個有 A，呢個入唔入到睇下？有 A 嗰個唔得嘅。嗰個點知佢啊？唔係嗰個佢經典咩咯喎？哦，佢入到嚟都係冇 A 嘅，可能個密碼係一樣，但係可能個名嗰度唔同啫。咁再登出試下。係啊，佢俾嘅嘛呢個。咁反正咧呢度咧，你記錄咗第一次咧，咁有記錄咧，你咪揀呢兩個都登入到嘅，咁你揀咯，揀翻呢個號碼，咁你就撳登入。主要係登入嘅，登入咗之後就平時自己嗰啲操作嚟㗎啦。咁就關閉，咁你要投注區，咁咪去睇翻投注區，又睇翻自己餘額啊、記錄啊嗰啲咯。咁你就點落嚟呢度有記錄嘅。再買啦。係啦，咁你可以睇翻原先嗰啲資料咯。咁跟住如果返回咧，返回就撳呢個返回呢個掣咯。返回。返回。佢再撳咧就會退出嘅，咁你就取消，咁你就關咗呢個登錄界面呢個叉得㗎啦。咁就喺翻呢個頁面度。又再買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你要買就繼續買咯。嗱，佢喺呢度。係啦，就撳嗰個投注站。或者如果你唔係喎，我想睇下啲馬咩狀況咧，咁你咪點落嚟呢個馬仔嗰度睇下啲馬仔啊，邊場有心水嘅，人哋可能拎報紙就會簡單啲咯。呢個我哋就點落去睇下邊隻馬賠率比較高嘅，如果唔諗嘅咪佢賠率或者獨贏越高嗰啲肯定係大熱門啦。咁唔想諗嘅咪直接買一注佢，咁啊贏就贏，輸就輸10蚊咯嘛。反正贏咗應該賠率就按佢個賠率計咯。叔叔啊應該知㗎啦，呢啲就佢嗰啲就係佢個賠率咧。如果係賠率唔係好高嗰啲咧，即係熱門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咁你如果你唔想諗嘅，咪買啲買啲熱嘅。賠率越低嗰啲，即係證明佢係你想煲佢嘅最冷嗰種就係煲佢。爆冷嘅咪買啲又唔係好最低嘅，買啲中地嗰啲咯，搏一搏佢咯。好啦，咁啊唔理嗰啲波，我主要係理六合彩。六合彩又去翻投注。又去翻，即係如果係再做啊，去翻投注站。又去翻首頁呢度係咪應該？投注區呢度係咪？應該係1嗰度係咪投？3點係嘛？3點冇關係。賽馬呢度係賽馬。六合彩。得啦。點呢度？點呢度呢個菜單？呢個菜單就會有晒㗎。即係唔通上面嗰個角落頭嗰啲菜單浮出嚟，你買乜嘢喺嗰度㗎啦？你可以買六合彩點六合彩。六合彩就點六合彩。足球你就點足球啦。賽馬就賽馬啦。係啦，咁我買六合彩。咁你點六合彩？佢就會嚟翻呢度啦。咁跟住你啱先話。自己選啦。再選一個號定係咩2個號嗰啲咯。係啦。跟住揀模式咧，就喺呢度主頁呢度。主頁。跟住你話要揀自選嘅，咁你就揀自選咯。咁啊點落去，或者幸運號嘅，咁你就點落幸運號呢度。咁跟住呢度就會有俾你揀咯。你可以喺入邊再選都得嘅，你點咗落嚟再選咩複式都得嘅咁樣。嗰啲唔好啦，複雜。嗰啲我就唔明佢咩意思啦。唔係錯得你如果還原翻都得，你複式我唔中意玩複式。係啦，最緊要還原到點樣再入翻去。咩膽拖定咩嗰啲？佢頭先又唔使再俾密碼喎。你啱啱算入咗啦嘛，你登入過之後就24小時。你登入過之後，基本都唔使再驗證碼㗎啦，應該。下一期就登入過之後，基本都唔使嘅啦。你如果佢再要就可能佢有機會咧，過一段時間登入先要收驗證碼嘅啫。除非佢係次即係過完1日之後，你再登入，佢每隔1日咧，佢就可能24小時嘅話就要收驗證碼咯。我又再收驗證碼。即係好似
我哋平時喺公司嗰啲系統都一樣嘅，每次登錄都係要收個驗證碼先俾你登錄嘅。而家全部話要收咁驗證碼。碼，阿伯伯主要就係知道個驗證碼出咗嚟，係啦，咁點你就樣可以撳一撳呢度，啊咁撳一個嗱喺短信呢度啦，呢度有一個短信嘅。撳一撳個三畫嗰度，咁咁佢就出咗你睇呢度啦翻香港賽馬會呢條短信，哦，原來呢條係我哋啱先最尾收嗰條啊，5點鐘嗰時係啊。如果佢有最新嘅，佢就會顯示出嚟咯。嗯，咁跟住你點翻呢個，啊即係轉翻過嚟一點呢個邊就得㗎啦。點呢度係啊，點呢個。點如果點呢呢個圓圈咧，就會翻翻個主頁嘅，就相當於縮細晒，但係冇關嘅。咁你就點翻呢個三橫。哦如果你要一撳呢個咧，就全部關閉晒㗎啦。咁你又要重新打開個咯。如果你冇咁就唔好咁全係啦全部關啦，唉又如果你部機有時候運行得太多嘢咧，咁你咪一個即係覺得部機慢，逐個咁你一撳就全部關你可以逐晒得嘅。個逐個都得㗎。你或者覺得邊個冇呢個短信我唔睇啦，咁你撥咗佢走咁就得㗎啦。哦即係好，突然間有人微信揾我喎，咁你咪點入去微信呢度睇微信咯。咁跟住睇完微信啦，又想睇翻嗰個，你咪點翻過嚟咁樣咯。咁樣。就係切換嚟切換去嘅啫。哦，只要你唔關咗佢，呢個我未用過，只要你唔撥你唔撥咗佢走，佢都喺度嘅。你撥咗佢走，佢咁咪冇咗啦。咁佢呢度冇咗喺度嘅，咁你佢買咗唔係好多日撳多次㗎呢部機。所以我就係有呢個 Samsung 嚟㗎嘛？係啦嗯，又唔三色又唔識，又唔識佢連嗰啲樣都唔知道點。三星啲機而家貴啊！